弟兄姊妹平安。今日係4月21號2025年，時事睇真啲嘅題目，今日係所知有限，模糊不清。保羅喺第3次旅程嗰度咧，就聽到哥林多教會出咗一大堆問題。咩問題？結黨紛爭、淫亂、訴訟、唔正確嘅婚姻觀、偶像、聖餐食祭物問題、靈恩問題、復活問題。見到耶路撒冷有財政危機，又唔幫手唔奉獻，所以咧佢就寫呢一封哥林多書信咧，就俾當地嘅信徒教導佢哋，提醒佢哋，責備佢哋，就俾提多親自帶去教會。咁啊，呢個就係哥林多書信裏面俾我哋睇見嘅。咁佢最重要係咩咧？喺13章咧係我哋都好熟悉嘅，講到愛嘅真諦8到13節咧，有一啲説話咧係我哋今日局勢啊好似嘅。佢話我哋所知嘅有限，模糊不清。OK， 然之後咧佢話終必歸於無有。有3樣嘢保羅係講出嘅。第一樣係咩咧？先知講道之能嘅 power of prophecy， 即係預知能力，個個都好想啦。所以咧啲經濟學家又好，咩都好想預知。喂，幾時開戰啊？嗰啲科學家就講啊，幾時有 pandemic？ 預知嘅能力呢個 power 啊，終必歸於無有。第二係咩咧？就 power of ability to speak in tongues， 方言嘅能力啊，呢個幾犀利喎！能夠一個人講五種方言嘅能力啊，地方方言啦，當然加埋天使嘅話語通殺啦嚇，呢個終必歸於無有。話語嘅能力咧，我哋睇翻而家啲傳媒人就知道啦。講道嘅牧師咧，比起嗰啲傳媒人都仲爭好遠啊！哇，佢哋滔滔不絕。所以咧 CNN 嗰個女記者，你知唔知嗰個能力幾大？佢每年嘅年薪係250萬。講話嘅能力係傳媒人講話嘅能力都好犀利。但係聖經講嘅終必歸於無有啊嘛。Power of knowledge， 知識係一種能力嚟㗎。The power of knowledge 都係始終都係無有㗎啦。大家睇真啲個背後係咩咧？其實我哋真係所知有限，終必歸於無有啊！所知有限，模糊不清嘅。佢話，所以佢引咗個例子，佢話我哋好似細路哥。除咗照鏡、照銅鏡之外咧，我哋好似細路哥咁樣。佢話我哋思想唔成熟，我哋就好似啲細路哥喺度問阿爸阿媽：呢個係好人定壞人？只有好人同壞人啊，冇話好人有時變壞，有時壞人幾好。OK， 即係冇呢啲中間位嘅。所以咧，非黑即白呢個就係細路哥嘅偏激咯。咁講嘢好似細路哥，佢説話就孩子，佢講冇修飾啊，亂咁講。其實呢個成年人咧都有另外一個極端嘅，就係太會修飾，講等於冇講。呢啲係成年人講嘢啦。OK， 修辭啊，借屍喻金嘅，唔知噏乜嘅新嘅一代，我覺得哇，你講乜啊？佢話我哋行為像小孩，到成熟嘅時候就拋棄啦。點解細路哥嘅行為唔受歡迎咧？細路哥一唔中意就掠地啊嘛，喊啊、大叫啊、抗議啊。咁而家啲時代唔係咁啊！一唔中意就抗議啊、大叫啊、罷課啊、瞓街啦，甚至自殘啦。呢個社會現象咧，喺保羅睇嚟嗰個時代咧一模一樣啊！所以佢話：我哋行為好似好唔成熟啊！直至你成熟咗之後，你就將呢一切嘅行為思想拋棄啊！所以咧，去到呢一章嘅最後咧，就講佢係如今常存嘅係咩啊？信、望同愛啊嘛。咁但係你睇到今日嘅時事 fight， 如今常存嘅只有最大嘅就係 fight。OK， 今日嘅政治就係咁啦。我哋睇一睇今日嘅政治係咩咧？明明係一個喜劇演員，就夾硬要嚟做總統，咁下場咪就係喜劇變悲劇咯。另外一方面咧，我哋睇到美國咧，明明係總統又爭住去做演員，日日都要上頭條，我先係主角。邊個係配角，邊個係丑角，我講咗算。攞美國嘅關稅戰嚟睇一睇，點解要打呢？打嘅目的係乜嘢呢？今日嘅結果係點呢？結果冇得講，因為而家仲喺度打緊啊嘛。打到幾時先有結果唔知啊。點解要開打？我哋先嚟睇一睇。表面呢，就要公平，美國就話你嚟賺我幾多錢，我咪嚟賺你幾多錢咯。你收我幾多錢關稅，我咪收你幾多錢關稅咯。OK， 以前就你話咗算，而家係我話先算。其實呢啲好表面嘅。OK， 公唔公平？站喺美國就覺得好公平嘅喎，但係站喺其他東南亞、歐洲啊、加拿大覺得好唔公平嘅喎。你以前唔收我稅咁滯，你而家做咩要加我咁多稅？係啊，呢個好表面嘅，個個都識分析嘅。再下邊一層咧就好少人講。
一個公司出問題咧，我哋就講要開源同埋節流。識節流冇用嘅喎，點解？你唔開源節流即係減，即係唔好開支咁多啦。咁多出咪就係咁咯。多出嘅出現咧就話可以幫美國每個星期係減50億喎。咁呢個叫節流啫喎。咁開源咧，所以點解Donald Trump睇佢後邊嗰班經濟學家多過睇 Elon Musk 係咁解啊？Elon Musk幫佢節流啫嘛。但係開源咧，以前咧加我哋美國人嘅稅咯。佢就最快攞到錢啦，但係當想睇下唔對版喎，因為美國人就已經好慘啊，交稅交到真係我哋覺得啊，乜都係稅，所以美國萬稅，乜都要加稅。我哋美國唔係共產國家，做咩啲百姓交嘅稅要俾啲窮人同埋要俾啲非法移民享用啫？佢哋真係享用緊嘅喎，啊非法移民住酒店係300幾蚊一日。我哋都冇咁嘅機會住啊，所以我哋交嘅稅就係俾佢哋住，唔得，唔可以向美國人自己加稅，調翻轉我要向全世界加稅。OK， 呢個就叫開源啊嘛。第三係咩咧？更加重要嘅就係而家打緊仗，好多人咧就係睇錯咗，以為咧美國呢個關稅戰向全世界開戰咯。我覺得佢係向國內開戰啊。因為 Donald Trump 一上台，佢話我要搞垮呢一個 Deep State， 呢個 Deep State 咪聯準會咯。佢要喐手嘅係聯準會，佢第一要 cut 你睇唔睇到？佢除咗高官咧、FBI、CIA 以外咧，仲要軍方係咁剁咗嗰啲人之外咧，而家開始對聯準會出手，就唔知點落刀啊！咁啊，用關稅戰，全世界各國嚟向美國開刀咯。其實佢嘅刀係向內嘅，佢知道，所以唔好以為佢哋蠢啊，佢哋傻。no， 佢個目的就係要你哋要出手對付美國，叫美國關稅戰底下咧，令到美元崩潰，不單止咧，要逼聯準會落台，逼聯準會減息。我哋好多時候睇事睇得好模糊，因為我哋所知有限啊嘛。但係如果你跟查翻點解咁傻嘅嘢都會做咧？係佢有個真正嘅目的，佢哋唔係真係傻，佢哋成日開會噶嘛。佢開會講啲乜咧？咪就係真正要對付嘅人係邊個咯？所以我哋唔可以只睇表面嘅一層。所以按翻聖經所講嘅，我哋所知嘅有限，模糊不清。但係如今常傳嘅係咩？信望愛。我盼望我哋一齊去學呢個功課。好多謝大家收睇。